Put your hands down. Put your hands down. Listen! Ross, that bastard got away! Go get him, but no gun! Get him!燒炮仗，香港唔准燒炮仗，附近梗有中國人住。你唔好問咁多嘢住，我想你暫時離開羅馬。離開羅馬？你聽我講啊，我哋都好唔想你走㗎，我更加唔想。不過你一定要離開，你明唔明白我講咩啫？我唔明白。龍哥啊，點解？你驚炮仗聲？你要即刻離開呢度，我而家送你去機場啊！點解？嗰班鬼佬話要你。我嘅責任係嚟幫你。我知道，但係你唔走唔得㗎。佢哋要暗殺你啊！暗殺人啊？都已經夠晒鐘啦，走！炮仗聲好嘈啊！我閂翻個窗。玩嚟啫嘛嚇！嚟啊！揸慢啲啊！啊！嘿！喂！話俾佢知，咁至係中國拳。嚟 ，Chinese boxer。金龍拳第四式，小龍問路，大龍擺尾。嘢喎，有乜兩度啊？你整乜嘢啊？整飛鏢。
飛鏢？唔係，師傅啊，我去招呼人客先，一陣間收工之後，我哋兩師徒慢慢傾。Do you want chocolate, honey? Hello，Yes sir，陳小姐，有咩我可以幫得嘅？你同我看住門口啊，我驚班爛仔再嚟。嗯 Thank you. ，Thank you sir。My boss wants to see you. 佢講乜嘢？佢要我哋去見佢嘅老闆。 Shut up! Now move.早晨，早晨。坐啊，食啊。呢啲嘢喺羅馬好難食得到嘅，好唔好食？ You crazy! 我話俾你知，誒，龍哥，佢唔識聽你講噶。喂，走。龍哥，你有封電報係啱啱收到嘅。我阿叔打嚟嘅，佢叫你去第二度幫個人做啲嘢。